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，我係艾伯特啊。咁啱啱喺廣告之前播一首歌呢，就係那些年嘅網友填嘅廣東話版。咁填詞呢，就係魏詠同埋呢個連以薇，同埋唱嘅就係劉俊宇啊。大家有冇聽過呢個版本呢？喺網上面先有得聽啊。不過我今日就特登攞咗嚟同大家分享。咁今日就係講緊呢個那些年的溫哥華，究竟呢個30幾年溫哥華有咩咁大嘅變化呢？我哋首先同呢個餐館嗰方面講起嚟，好唔好呢？好啊，好啊。你首先講一講先。今日有呢個加拿大嘅資深達人 Jonathan 同埋 May 姐上嚟做嘉賓啊！我哋歡迎 Jonathan 同 May 姐。多謝。係大家好。咁啊，講開食，我哋咩民以食為天啊嘛嚇。咁其實呢，即係我哋未移民去溫哥華呢，咁啊嚟 LA 呢，覺得哇喺香港以外 LA 都好多唐人嘢食喎，即係咁但係呢，就其實當時去到溫哥華呢，相比之下呢，即係而家講緊係35年前嗰陣時呢。我哋淨係食西餐咁滯嘅啫，即係喺每一區呢係好少唐餐館，咩茶餐廳更加少嚇。想食菠蘿油呢係即係只能夠係盼望嚇冇得食嘅。但係呢，即係到而家呢，即係2026年呢，如果講個茶餐廳啊，即係嗰個我哋啱啱講過大溫咁，由頭到尾都係半個鐘嘅路程嘅嗰個大溫呢。我諗啊，應該有冇200間都有100間嘅茶餐廳嚇，咁就競爭係幾劇烈嘅，所以呢，就食就唔貴嘅溫哥華真係嚇。咁而中餐館呢，又係非常之多，即係又係300間都係即係差唔多都有嚇。咁有大有細嘅，咁但係即係所謂細嘅可能係10張台嚇。大嘅可能係60張啊、70張啊咁樣咯，即係。咁價錢如何先啊？呢邊咧好老實講，食個乾炒牛河咧15蚊起跳美金，咁我就唔想食嘅，即係其實即係因為佢乾炒牛河得河粉啫嘛，揚州炒飯得飯啫嘛，點解會收咗15蚊咁多咧？而家我通通係翻屋企炒嘅。咁啊，加拿大啲價錢係點樣樣咧？會唔會好似呢啲咁恐怖嘅價錢咧？大概如果你要食一個乾炒牛河喺溫哥華呢，22蚊到25蚊咁上緊啦，就睇下係啦加紙，咁啊要睇下嗰間餐館名氣大唔大，裝修靚唔靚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嘅乾炒牛河嘅水準呢，非常之好嘅，呢個係個考牌菜嚟嘅。如果你想知道嗰間餐館啲嘢煮得好唔好食，你入去叫個乾炒牛河，咁佢哋就俾晒你睇㗎啦。我哋呢邊呢就差唔多啦，就係睇佢啲嘢難唔難食啊，就叫個乾炒牛河呢，就即刻知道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啊乾炒牛河就講咗啦，中餐館呢嗰個價錢其實22蚊加紙呢，如果聽眾朋友唔知道咧，大概都係15蚊美金差唔多，所以大家價錢其實都差唔多嘅，生活水準個指數都差唔多。咁中餐館頭先講咗有200幾間，有大有細嘅。我上到去咧，你哋好多菜式咧，基本上都好刁鑽嘅，即係我覺得 LA 都未必有。你有冇啲咩好介紹咧？即係啱啱你講呢，好刁鑽呢，有可能係競爭劇烈，因為傳統嘅嗰啲香港嗰啲酒樓嗰啲菜式呢，呢度會有，但係為咗即係要競爭呢，所以呢，就佢哋都會有啲即係做啲 fusion 嘅東西出嚟咯嚇。咁但係主流嘅嗰啲廣東即係香港嘅嗰啲菜式呢，都好齊全嘅。咁至於你話有啲咩介紹呢？我覺得呢就溫哥華呢喺唐餐嚟講呢，嗰個叫蒸魚啊，就好啦。係啊，即係蒸嗰啲叫做帶子啊，即係即係嗰個帆立貝啊，即係喺嗰方面呢，佢哋好多都好出色嘅。咁就反而喺其他嘅香港以外嘅地方呢，就未見過有咁犀利咁好味嘅嘢嚇。我哋呢而家呢個時間呢，就係10點22分啦。
喺呢啲時間就專講啲蒸魚啊、飯臘配啊、咩乾炒牛河咧，即係等你夜晚咧啲宵夜好揞出嚟。不過我諗大家而家夜晚宵夜應該唔會走去蒸條魚咁誇張啦。講起蒸魚咧，我就喺香港睇過人哋蒸咧，佢唔係蒸條魚咁簡單，最後尾仲要淋滾油上去先香㗎喎。即係你加拿大係咪都有呢樣嘢？係啊，佢哋都做得好齊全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點心啦。嗰啲香港式嘅點心呢，亦都係競爭好劇烈之後呢，佢哋嗰個水準都好高嘅。因為所謂競爭劇烈就係話，如果佢哋水準唔高呢，佢哋會被淘汰。真係太好啦！呢邊都好自然地淘汰水準。不過我唔可以咁樣講咧，呢邊水準都好高嘅，係咪先？大家做餐館嘅朋友，千祈唔好話屌佢哋 challenge 我啊！咁啊，頭先呢，喺第一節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都有講一個話題呢，就係點解移民加拿大啊？咁啊，阿 May 姐係咪有啲咩想分享呢？其實都冇嘅。當時點解移民加拿大？我去過澳洲啦。咁我覺得佢好似比我當時見到嘅時候90年嘅澳洲呢就比較落後。咁我有諗過要移民日本。澳洲好大嘅喎，邊度澳洲比較落後先？我去過雪梨啦，都好落後。雪梨好勁㗎啦已經。我覺得佢比較落後。咁就我諗住咁可以移民日本啦。咁當時都有咁嘅機會可以移民日本，但係呢，我就大女人主義、大香港女主義，咁呢，去到日本又覺得日本呢就係亞麻地係啦，你唔可以佢比較男性社會多啲，咁變咗呢，你去到日本呢，你即使能夠同佢哋坐埋一張台食飯呢，佢都覺得你係比較都要服侍佢哋，幫佢斟酒，係啊。唔可以有嘢講咯嚇，你應該女士要排隊，男士可以係打尖嘅，即係呢個佢自己親身經歷啦。我今時今日我都見到仲有係咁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即係喺日本度，即係有搭公共交通工具啦。咁嗰個隔離嗰位日本女子呢，同我一樣等咗40分鐘。咁佢嚟到仲要多謝佢嗰個男朋友嚟赴佢嘅約喎。如果喺香港就唔可以發生咁嘅嘢啦。我遲40分鐘就好地地啦，你遲40分鐘你真係傻仔嚟㗎啦，咁仲等咁。係啊，所以日本都係唔啱啊。咁所以又唔啱啦。咁當時若果我移民美國嘅，我有諗過嘅。咁但係要等抽籤，咁我又相信運氣唔係咁好嘅。即係唔知等到何年何日先等到抽到籤，咁所以呢，就攞咗張表格申請過加拿大咯。咁佢就好彩嗰個年代我哋都有諗過去新加坡嘅，咁但係又係唔適合，咁於是就揀咗溫哥華咯。所以其實講到尾呢，都係當時對溫哥華嘅認識未必多，但係因為溫哥華開放道門俾大家，而你唔中意澳洲唔中意日本，所以就揀咗溫哥華啦。咁因為溫哥華當時佢都係計分制嘅。咁如果你話你好有錢嘅，你可以做投資移民。如果你覺得你唔係好有錢嘅，咁你可以揀技術移民。咁佢就計分嘅。咁你上到移民局，咁佢哋又好清楚咁話俾你聽，佢哋需要啲咩人，咁然之後你就填報，根據你嗰個本身嘅需求咁去填報，咁夠分佢就俾張紙你話，你可以移民啦，咁咪移民咯。所以一切都係順理成章咁樣樣啦，係啊。咁啊，頭先聽你哋講就喺溫哥華都搬過幾次屋啦。咁啊，搬過幾次屋，唔知大家有冇留啲咩係舊居咧？咁接下來咧就播首舊居中的鋼琴。如果你有留咗個鋼琴喺舊居咧，就不妨聽下呢首歌。阿 Lam 有啲嘢同你講。